Hello，我又係多媽介紹好嘢俾大家。今日好多一支支嘅咩嚟嘅咧？咁咧佢係一個牙膏座啊！你見到呢個牙膏，咁佢有咩好用咧？佢係好簡單，本身呢個牙膏座啦，咁佢有個好似鎖匙咁樣樣，咁你只要咧扣咗喺後邊，之後咧打佢落去轉，一路咧，因為你一路用嘅時候剩翻好少咧，你每次用咪要褪出嚟嘅，咁佢又幫你慳翻晒啲時間啦。咁用到盡，用到 hand cream 啊，用到少咧，佢都幫你褪好，唔使每次都走去擠個樽咯。同埋咧，所有嘢喺屋企咧好齊整。你見我咧屋企一個都唔會唔夠用嘅。你譬如牙膏啦，牙膏咧你譬如喺屋企咧整好咗咧，你就咁擺喺度擠出嚟，每朝就擠少少出嚟就用得噶啦，即係唔使每日都有再褪。同埋佢好乖，企定定，啲嘢好整齊，唔係淨係牙膏啊、hand cream 啊、wasabi，佢擺喺雪櫃又方便，有個位擺好整整齊齊。嗱，呢個香港特登喺買有機農莊度買嘅蘆薈，呢個又真係好好用。我都好少買，因為呢個又要訂啦，唔係好多貨。呢個咧萬能㗎，蚊叮蟲咬啊、燙傷啊，你啲皮膚呢度啲皮膚咧成日開冷暖氣咧好乾咧，搽呢啲係好好。咁你呢啲所有啲美容產品啊、牙膏啊，呢啲嘢全部企定定又擠好晒，可以用得好盡咧，又方便。2蚊個咋，今日買5個送多個，10蚊6個，好好用。呢個值得去俾大家推薦下，我用咗好耐㗎啦，好好。